好，各位聖方濟嘅 family members。咁我哋咧，無論你係家長啦、係校友啦，又或者係教職員，又或者你信耶穌嘅、未信耶穌嘅，又或者信咗好耐嘅，又或者初信嘅，都歡迎咧。由嚟緊嘅2月28號到6月6號中間嘅12個星期六，我哋會舉辦一個活動，叫做 Mary's Alpha 聖母昆眾會啟發。我哋誠意邀請你向你人生裏邊，只係揾一日嘅時間，翻嚟我哋九龍嘅修會裏邊啦，同我哋嘅修士啦、老師啦、校友啦，同埋啲學生去探討人生。Saya Masni Champagne, founder of Mary's Brothers, founded the congregation to set up schools throughout the world. One of the aim is to make Jesus known and loved. 以前喺全制讀書嘅時候，我哋好幸運能夠同好多修士一齊生活，睇到佢哋日常生活嘅謙卑，睇到佢哋對生活嘅意義。呢啲機會唔係大家都有，好容易接觸得到。現在希望透過呢個活動，讓大家都能夠感受一下天主嘅恩寵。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阿們。仁慈嘅天父，求你派遣聖神帶領我哋，讓我哋努力咁樣為傳揚你嘅福音，而讓身邊嘅人更多咁認識你。透過我哋嘅工作，讓大家都能夠知道我哋係得到天主嘅恩寵，而且我哋係天主嘅子女。願光榮歸於父及子及聖神，起初如何，今日亦然，直到永遠。阿們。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。阿們。我哋只需要你一生裏邊花總共大約1日24小時，翻嚟9祭，一齊去認識耶穌。希望咧嚟緊星期六下晝2點半喺修會見到大家。